老師啊，我發現有個問題啊，我同小朋友講將積木放喺上面個盒度，佢成日都放錯，講咗好多次位置關係，佢都係好易搞亂。呢個呢，其實唔係我哋小朋友故意做錯，而係呢上下呢啲詞組對於小朋友嚟講係一個抽象嘅空間概念。特別呢，就係學齡前嘅小朋友，佢哋好難呢單靠語言去理解我哋上下嘅空間關係嘅。咁家長呢，其實可以將呢啲抽象嘅詞組轉換成可以喐手完成嘅小遊戲。咁好似呢道題啦，我哋將小魚放入個碗入邊，呢種方式就可以等小朋友通過我哋嘅動作，慢慢建立我哋嘅空間感知啦。例如呢，我哋家長可以咁樣講，將呢條小魚點樣放入最高嘅碗度啊？咁做完之後呢，仲可以繼續問，而家呢條魚係喺紅色魚嘅上面定下邊？咁呢度呢都可以帶入動作，我哋手舉高喺上面，咁腳向下踩，呢個係下邊。咁小朋友一邊做動作一邊聽詞組，就可以將上下呢啲概念同我哋實際嘅位置連上埋一齊啦。哦，明白啦，原來我一直將抽象詞當指令講，但冇俾到實際嘅參照。係啦，啟蒙階段理解方法比重複指令更重要。